衫啊鞋啊可能得嗰几款十零款，可能储晒就冇啊。但系哦，佢真系储嘅都仲有，即系到今天我拥有哇几百棵咁样，咁其实都有啲新嘅嘢会再出现。你而家拥有价值几多钱？100万以上，加埋几多？500以上，我谂几十至100种到咯。呢啲暗暗惨惨嘅叫快根植物，佢虽然喐都唔喐，但系唔少潮人都为佢着迷，好似日本潮牌主理人龙泽新介，甚至藤原浩都有种。香港呢边梗系都有玩快根嘅潮人啦。洋葱是咪快根植物咧？唔系。蒜头。蒜头都唔系。红萝卜。红萝卜就唔系啦。百合系咪？百合唔系。马蹄系咪？唔系。何首乌系咪？何首乌就系啦。番薯咧，其实咧就同我哋种嘅，譬如话龟甲龙咧，系好似嘅同一类植物。龟甲龙咧，其实真系食得嘅。呢棵嘢都要几百蚊噶。幾百蚊嘅薯仔，咁簡單啲，我哋食用嗰部分其實喺泥土之下咧，其實佢就係一個快根植物咯。呢棵咧就係象牙公啦，一棵比較受歡迎嘅一個品種。一棵健康的快根，其實它會一個比較硬身。第二咧，它出嚟的葉是什麼顏色啦？好綠的，有冇一啲被蟲咬過的痕跡啦？呢個其實屬於係二級瀕危的物種嚟嘅，基本上不賣的，但如果你話賣咧，基本上都過萬的啦。新手入門必備的，咁係一棵我哋叫斷崖女王。咁第一啦，佢價錢平啦，幾十蚊可以有啦。咁第二就係佢生命能力亦都好強，生長速度亦都唔會太慢。咁變相新手嚟講，比較容易睇到佢嘅變化。佢塊葉咧有一啲絨毛喺上面啦，佢亦都係一個有花嘅快根植物嚟嘅。第三棵咧，想介紹翻咧就係一個韋比衰少啦，棒槌科嘅另外一種棒槌樹，整體形態好似一嚿薑啦。咁有啲人就會係中意啊，表面比較光滑啲啊咁樣，有啲人就著重佢究竟有幾多個頭啦。沙漠啊，或者嗰、那個生態環境比較少水分啊，或者係比較乾旱啲，即係大風啲嘅。因為快根植物佢本身有嗰個儲水性啦，唔需要話好似普通植物咁樣，我話每日都要淋水啊。一般嚟講，室內種咧就一個禮拜先落一次水，窗邊嘅陽光係足夠嘅話，其實係唔需要話好人工去輔助佢嘅。依家市面上面有超過100種快根類植物。价钱由几十蚊至到几万蚊港币不等，有人为潮流，有人觉得型。至于佢咧，觉得快根靓到好似件艺术品咁之外，个名仲好似动漫咁有型，仲玩到帮啲快根配种啊！又冇系五六年前，其实我啱啱开始种翻嘢咧，拉入到呢啲种嘢嘅朋友，咁跟住就，喂，点解唔试下快根啊？有魔针定系咩先咧？应该系呢一盘先，呢棵叫阿龙木咯。叫我第一棵啦，其實當時係咁高度嘅，都算係慢嘅。咁但係喺快根裏面嚟講，都叫做快嘅，好快，一盤變兩盤，兩盤變四盤，四盤變八盤咁樣。咁多年都有唔同嘅心路歷程嘅，咁通常就係瘋狂地選購唔同類別，咁跟住追求啲大 size 啲嘅嘢啊，或者更加完美嘅賣相啊，再落去可能就開始玩 gear 啦。我依家就翻轉頭咯，玩完大之後咧，就開始想玩翻細啦。咁我哋依家就係去到玩到會同佢人工交配啦，幫佢即係睇下我哋會唔會有種子採到啦。我生活每日都係快根，收工啦，閂埋門啦，播翻一兩隻歌，飲杯嘢，吹支煙，望下佢哋啊，咁就係我最享受嘅一刻啦。
你唔會記得其他嘢咯，你覺得啊，喂，真係好正喎，咁樣好好 J 啊，咁樣，我會唔會透過種快根去逃避一啲現實嘅世界？至少喺個 moment， 你全程投入咗去呢件事，咁你可以放低一啲嘢咯。因為我大仔就發生意外啦，咁其實同快根一樣，都係一個十年都唔會點大嗰個 stage 情況係一樣。即係佢係一個唔會成長嘅小朋友，就算佢去到三十歲，其實佢個能力可能都係得個一兩歲。如果咁嘅情況底下，你點樣面對呢個生命呢？快根植物就俾咗我真係一個啟發咯。雖然佢嘅生長係好慢，但係我點樣從佢，我係欣賞到呢個生命嘅變化。醫生有建議過我，不如你棄養佢啦。其實佢好 worse， 應該終身會喺張牀度，要終身插喉嘅。咁其實翻屋最尾依家，其實佢完全唔需要插喉，完全係可以自己食嘢，甚至乎我哋依家 train 緊佢自己企。有啲嘢你好想佢，哇好靚，嗰棵嘢種得好，但係冥冥中喂佢自有佢自己嘅命。萬千嗰個看護，其實佢要死嗰一刻，你係阻止唔到。我諗我就算唔做生意，我都會有幾盤快根跟到我老。宗旨其實就係觀察一個生命啦。快根係超脱死亡，真係係冇得急嘅。急是做不到一些好事，即是快根可能会教到我们慢活一些的生活。经过一个时间，我慢慢看着它变化，可能是更加漂亮。各位读者你好，我们有事请你们帮忙，因为苹果日报那个经营实在困难，请你们多多支持订阅。